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我哋會講嘅故事係遲到的理由，作者姚佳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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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星期一嘅朝頭早，鬧鐘響咗一次又一次，瞓得好冧好冧嘅小豬，終於被嘈醒咗啦！小豬從床上跳起身之後就大嗌啦：哎呀，大件事啦，我遲到啦！於是咧，小豬即刻跑翻學校。翻到學校嘅時候，佢見到學校好安靜，一啲聲都冇啊！究竟點解會咁嘅？安靜嘅走廊，一啲動靜都冇啊！小豬心諗啦。哎呀，全部人都開始上緊堂啦，點算好啊？點算好啊？小豬坐咗喺走廊嘅角落頭嗰度，然後諗啦，哎呀，點算好啊？點算好啊？一定要諗個理由先得啊！如果老師問點解我遲到嘅話，我可以話，我同大象一樣啊，擤咗太耐鼻涕啦。因為咧，大象隻手太短，佢個鼻哥太長，擤好耐先擤到鼻涕啊。之後咧，小豬好快就搖頭，然後話啦：哎呀，唔得啊！我咧都冇大象一樣咁長嘅鼻哥，老師一定唔會信噶。咁不如我話我好似鱷魚咁樣刷牙刷得太耐啊！小豬即刻搖一搖頭，然後就話啦：哎呀，唔得啊！我都唔似鱷魚有咁多牙齒，老師一定唔會信噶。我諗到啦，我可以話呢，我好似長頸鹿一樣，因為呢圍咗太耐嘅頸巾啊，所以先遲到。但係講完之後，小豬就嘆咗一口氣，哎呀，唔得啊！我都冇好似長頸鹿一樣咁長嘅頸，老師係唔會信噶。哎呀，呢啲呢，全部都係其他人嘅理由，我應該點解釋先好啊？諗下先。不如我話，老師，因為我為咗準時起身，爸爸買咗好多鬧鐘俾我啊。點不知呢，佢哋一齊響，於是呢，我就係咁熄鬧鐘啦，熄鬧鐘，撳，我屋企成個櫃都係鬧鐘啊，所以呢，我熄鬧鐘熄咗太耐啦，所以先遲到啊。或者我可以話，老師，為咗我可以有精神上堂，媽媽幫我煮咗好豐富、超級豐富嘅早餐啊！於是呢，我就要係咁食，食耐咗啊！呢個理由好似都唔錯，但係我再諗下先。老師，因為我為咗準時返到學校，我就好似風一樣搏命咁樣跑啊！點不知我啲書啦，我啲筆啦，全部一路跑一路跌，所以我只好行翻去一支一支咁樣執翻嚟啊！老師，我最驚就係遲到噶啦，真係噶！但係翻學嗰條路就好似迷宮咁樣，我行一行哎呀，又蕩失咗路啦！小豬呢諗咗好耐之後，最終都係決定慢慢咁樣行去課室門口。行到課室門口嘅時候，佢企咗喺度，然後諗：哎呀，老師究竟會信邊一個呢？小朋友啊，如果你係小豬嘅話，你又會點同老師講呢？跟住，各，小豬鼓起勇氣，敲咗一敲課室嘅門。點解遲到啊？老師，我遲咗起身啊！下次要小心啲啊！快啲嚟上堂啦！小豬呢個時候鬆咗一大口氣，原來呢個先係最好嘅理由啊！而呢一個最好嘅理由係乜嘢呢？就係誠實啦。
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鯊魚先生講故事。如果中意呢個故事嘅話，不妨俾個 like 我哋。如果想聽更加多嘅故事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然後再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